鑑定卡咧，其實好多人都會幫佢哋去買一啲嘅裝飾或者係一啲嘅保護，甚至喺殼上面咧再幫佢笠多個殼。咁今日我哋呢條影片咧就會同大家嚟睇下收藏卡搭配上乜嘢嘅裝飾或者保護殼咧先至靚呢？この番組はご覧のスポンサーの提供でお送りしました。咁今日咧我就買咗好幾款唔同牌子、唔同地方、唔同類別嘅一啲收藏卡嘅裝飾保護殼，咁啊平到貴都有嘅。咁先嚟睇第一個啦，第一個咧就係一個泵把，純粹係跌落地下嗰陣唔會跌爛你個殼咁解嘅啫。咁因為我自己其實都有跌過嘅，真係一跌就崩噶啦呢啲。咁如果大家有啲貴重卡嘅話咧，我諗平極都要買個咁樣嘅框保護下佢。哇！但係呢個好難裝喎。咁裝完之後咧，咁可以見到其實呢一個框咧同本身噴火龍主體你嘅顏色上面都係有少少差距啊，咁因為本身好深色啦，咁然後個框咧係因為膠啦，所以佢做得比較淺色啲，叫做係頂住檔嘅啫，咁就一定係唔係最靚嘅一個搭配嚟噶啦。咁呢一個膠殼咧，其實我試咗一陣咧，佢就比較唔適合咧，本身你係已經係有一個PSA 嘅透明套去笠住佢嘅情況底下再裝嘅，因為佢本身個套咧都有厚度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唔係話十分之 fit。咁見到我呢個比卡超咧，唔係好着得入。咁啊噴火龍咧頭先都好勉強咧先着得入嘅，咁啊而家純粹俾大家睇下嗰個搭配啦。咁如果淺色啲嘅卡配呢一隻嘅淺黃色咧，其實都夾嘅，都靚嘅。因為我哋簡單啲，唔好笠上去，就咁擺上去俾大家睇下嗰個效果係點樣樣。咁如果頭先我哋唔用黑色，用呢個橙色再加黑色嘅話咧，咁個感覺咧就係咁樣啦。比卡超嘅呢個黃色底咧，再配呢個黃框，我覺得 OK。其他嗰啲咧，其實我都覺得係還好嘅。好，第二種咧，我哋試一個金屬殼。咁呢個金屬殼咧，佢就又話防 UV 啊、防撞啊、防塵啊，因為佢真係一個殼嚟嘅，咁啊可以打開啦，咁然後擺入去，咁所以咧真係防塵。咁防唔防 UV 咧？呢個比較難測試啲啦。我哋搣咗呢一層膠先。佢仲有送多呢條嘢喎，呢個咩嚟嘅咧？入面咧仲有一層膠。咁呢個殼咧，佢就係一個磁吸嘅殼嚟嘅，冇嗰啲五金嘅鉸位啦，純粹用磁吸吸住佢啦。呢個噴火龍咧個尷尬位亦都係一樣啊，係嗰個膠套嘅影響。咁所以呢啲保護殼其實都係預你除咗嗰個膠套。咁俾大家對一對比啦。咁呢一個咧就頭先嗰個真係純膠啦，係冇面板嘅。咁然後呢個咧前後都有做保護嘅。咁嚟對比一下啦。咁見到呢個咧框係深色好多啦。咁但係其實咧再配翻 PSA 嘅紅色入邊呢一個框咧，其實唔係話好夾嘅。咁另外一隻色又點咧？另外一隻色就係呢個金色再加紅色，咁都係一啲噴火龍嘅顏色嚟㗎啦。咁但係好似都唔係好夾啊。咁然後我哋仲有一個金色同埋黑色呢條嘢，我知咩嚟㗎啦。佢預先都有黐咗呢一條黑色嘢咧，等你攝入去嗰陣咧，唔會話啷下嘅。咁金色嘅部分我哋試咯，生日比卡超度啦，咁見到都勉強夾嘅。咁啊，點解會話覺得呢一個唔係好夾咧？其實我覺得最大原因應該就係呢一條嘅黑色邊。如果冇呢條嘅黑色邊嘅話咧，應該係夾嘅，即係黑色變成金色嘅話係 OK 嘅。咁但係佢所有顏色入邊咧，點都加咗一條黑色嘅邊框咧，令到成個整體個美觀度係下降咗嘅。咁所以呢一個殼咧，我自己如果要美觀上咧，我都唔係好推薦啊。咁試埋25週年噴火龍嘅情況都一樣啦。咁始終都係呢條黑色邊影響比較大啲，咁啊導致咧佢望落去唔係話咁夾嘅。咁然之後呢一個咧就比較貴少少嘅。見到設計咧，其實大家都差唔多，其實佢都係有一條黑邊。咁入邊亦都一樣咧，預先黐咗嗰條黑色嘢啦。咁但係摸落去個質地咧，右邊呢隻係滑啲喎，唔知係咪因為做咗塗層嘅關係啊？咁對比翻頭先嗰隻嘅金色啦，咁右邊呢隻咧係深色少少，換咗過嚟啦。差別真係不大嘅，咁但係咧價錢咧就爭一橛嘅，咁厚度上面都有少少分別啦。咁右手邊呢一隻咧比較貴啲嘅係厚少少，咁然後咧最緊要有冇抗 UV 呢個部分咧，我哋嘗試下睇下可唔可以測試到啦。咁我哋用一個好簡單嘅測試方法啦，就係照呢個 PSA 上面呢條嘢。咁如果係有 UV 嘅話咧，你見到會有 PSA 嘅字樣嘅。咁但係我呢個 UV 燈咧唔算話好勁，咁所以試出嚟嗰個效果咧唔算話好明顯啦。咁大家起碼見到而家係見到 PSA 嘅公仔先啦。咁如果我哋笠一個平嗰隻先，咁透過咁樣遮一遮再照，有冇咧？好似擋到喎。咁然後貴嗰隻啦，
貴嗰隻好似都係擋到嘅，都係唔見有嗰個 PSA 嘅字樣。咁弱嘅 UV 我哋試到兩隻都擋到啦，咁強嘅我就暫時試唔到啦。咁不過咧，最好嘅情況底下咧，咁始終呢啲嘅 PSA 卡咧都係唔好擺係可以曬到嘅地方係比較好啲啦，最好收埋啲黑盒入邊啦。覺得要試真所有冇防 UV 咧，係要真係用一個比較勁嘅燈咧先會準啲，所以我唔敢包保頭先幾款係咪真係抗 UV。好啦，咁然之後咧同大家嚟試一個叫做擴展圖嘅架，咁咩意思咧？就係本身可能張圖咧有啲火喺隔離呢度 cut 咗噶嘛。咁佢咧就會延伸去出邊，喺出邊咧畫一個想像嘅圖案，未必係張圖真實嘅原貌嚟嘅。咁有好多人買呢啲叫擴圖嘅設計啊，等張卡靚啲。咁呢個咧噴火龍嘅佢就包埋呢個殼嘅。咁其實主要咧就係買呢個框架。咁你見到呢邊咧其實同頭先嗰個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一邊咧就裝翻頭先嗰個噴火龍嘅擴圖，出嚟個樣咧就係咁樣啊。咁啊呢一個嘅擴圖咧，比起頭先嗰啲係咪夾啲啊？係咪靚啲啊？我哋試埋換一隻色會唔會更加好先？我哋換一個金色、紅色嘅，咁然後再加埋呢個框落去。因為佢下面咧好多火啊，咁所以咧配翻紅色好似夾少少。咁但係上面咧佢由於比較多藍色啦，可能一個紅色加藍色嘅最夾都唔定啊。俾大家一個參考。咁然後嚟到郵票比卡招嘅擴圖部分啦，咁呢一個咧係最 cheap 雞嘅設計，佢就唔係啲咩磁吸，係一個搭一個，然後上螺絲嗰種。笠咗膠之後咧，個 size 就唔係好對得入啊！咁我就唔冒擦膠去刮花佢嘅風險啦。咁我直接咁樣懟上去俾大家睇。咁理論上佢就可以咁樣企喺度咧，擺喺度做咗一個裝飾啦。因為呢條黑色邊咧，我始終都覺得太奇怪啦。咁所以呢一款應該係以裝飾嚟講係最夾嘅嗰一款嚟嘅。嗱，咁然之後咧，最後一隻咧就係透明版，純透明嘅，咩都冇嘅。咁但係咧佢就非常之大嚿，咁亦都係買咗兩個牌子啦，俾大家睇下個分別。咁你見到咧真係一個磚嚟嘅，呢一嚿磚嘅裝法比較特別啲啦，佢係上面咧磁吸，咁亦都由於呢隻係純透明嘅關係啦，咁所以你入乜嘢落去咧，理論上都係夾嘅。跟住呢一嚿嘢咧磁吸翻入去，哇呢個好似好啲喎，因為佢有厚度啊，其實做咗一個類似水晶嘅效果，咁亦都可以自己企喺度嘅冇問題。哇，你話以純裝飾嚟講嘅話，我反而推呢一隻多啲，咁樣一個透明嘅殼反而最簡單最靚。好，咁另外一個牌子啦，咁呢個亦都係比較貴啲嘅。嗱呢一隻咧就冇咁厚，咁設計咧大家都係一樣啦，都係上面咁樣掹開啦，一樣嘅裝法。咁但係呢一個咧前面就會有翻個牌子名啦，咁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前面有字嘅。咁另外嗰隻平啲嗰隻咧，咁就係前面冇字啦，佢個牌子名係做喺隔離。咁但係厚度上面咧個分別都幾大下嘅，都有1.5倍左右。然後呢一隻咧做圓角啦，咁然後貴啲呢一隻咧係做翻比較直角多啲嘅。咁所以自立嘅話咧，應該係厚啲嗰隻會好少少啦。咁亦都由於厚啲呢隻咧個邊角你見到佢係做咗一個斜角嘅造型啦，咁所以咧會有少少放大嘅效果。咁所以呢一隻遠睇嗰個水晶感咧會比較好少少。呢一隻你望落就平面少少咯。咁就俾大家一個參考。咁頭先同大家試咗好多款嘅呢啲鑑定卡保護殼啦，其實每一隻咧都係以我哋唔用嗰個膠套為前提咧去安裝佢哋落去嘅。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咧有少少本末倒置啦，因為你買呢啲個殼就係想保護翻你嘅鑑定卡，等佢哋唔好花啊、唔好損啊。咁如果要除套先可以啱 size 裝咧，我自己就唔係好接受得到。我都係會希望我啲鑑定卡咧係會個殼咧冇花啦，咁我自己唔會心裏有條刺嘅話揞住。咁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咁又會推薦邊個咧？我自己覺得咧呢一種嘅擴圖咧係我比較推薦嘅，因為如果你買得呢啲咧就係想擺出嚟啊嘛。咁擴圖嘅話咧，呢一種咧，你會見到咧，佢個圖片係會跟翻你原本張卡圖嘅顏色，咁就唔會有啲咩錯愕感。但係如果係呢一種嘅話咧，咁頭先都講咗啦，有條黑邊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影響佢嘅美觀度嘅。咁所以我唔係好推薦呢一種。如果要買嘅話咧，就要買呢一種。咁而且佢有支架可以俾你擺喺度咧，都會比較美觀少少。咁而呢個膠框咧就絕對唔好考慮啦。都係嗰句啦，如果你要保護你嘅卡，你又要除嗰個膠套，咁然後前後咧
係冇嘢幫你保護嘅話咧，其實係好傷嘅。咁所以咧，我最推薦嘅話咧，我會揀呢一款純透明嘅水晶殼，有厚度啦。咁做裝飾嘅話就咁擺到咧，我都覺得係非常之靚。咁亦都由於佢係透明嘅關係啦，咁襯到任何卡嘅顏色噶啦。咁所以我個人裝飾嘅話咧，我最終係會揀呢一款嘅。咁然後呢個礦圖雖然好靚，咁但係如果要拆嗰個膠袋嘅話咧，我自己就唔會選擇呢一款噶啦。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日嘅鑑定卡嘅保護殼或者一啲裝飾殼嘅開箱。咁唔知大家又會揀邊一種呢？如果大家有用過啲咩特別好用嘅殼咧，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咁今日影片就到此為止啦，大家中意嘅話記得咁翻個 like 同埋訂閱個頻道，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G，我係 Jimmy，我哋下次再見，10